白雪漫漫蓋萬山，黃河有驚天險，欲上偷渡都甚艱難。我聞得金邦有一巫婆，佢護送那南朝郡主就回國返啊！船中財帛都多珍寶，此船今晚佢泊在此灣，此船今晚佢泊在此灣。我哋兄弟有數千人，橫打河河聲威猛啊！落土重聚義，我哋水上任中華，既有此良機，實行打劫在今晚。好嘢！眾兄弟同心合力，切勿入寶山空，收英陽還。我哋備大炮，與慶州。三姑來臨，機空馬就未減，河坎一曲唱陽花，而邊又停得江邊人叫喊。在下蘭宋節導師劉宇林即領百官到來，迎接郡主回宮返。請你先行回覆你哋親王，說到郡主偶之微弱，請你哋明日再到此間。孔明。我南望宋中賢陽天，長嗟嘆都哀問春蠶，何博揀的情書自博，為紅顏一直離歌，人分呢散真係別是容易啊！
再也回難呢。愛此直，痛分離。嘆一句情何太慘異國情於驚夢散，空餘情淚入情沙。
之後，我逼到你唔好再唱啦，因為你每一次唱親一支歌，回家歌到狂時，就禁不住淒言淚眼。你都知道我自幼生長在於金邦孤苦伶仃，每被遭人奚落嘅時候，不知不覺之間唱出首胡地蠻歌，以示我嘅心頭苦悶。自從你7歲嗰年入自我金邦，我便與你青梅竹馬，稍有人生樂趣。所謂好景不常，轉眼你回歸故國，不禁五中惆悵。我唱出首胡地蠻歌，以示我嘅心頭苦悶。一者為激激嘅前情舊愛，二者嘛，唉，莫負我哋誓海盟山。你都唔捨得離開我，難道我又捨得離開你？你語充懷衷情，樹可燦眼底殘浪，腰瘦架為誰惆悵？望江南，欲愛還憐，情無限。君啊，你莫依惜別，離淚啊，你知否定啊月夜？做咩啊？我奉你一打直情，我當受天王，與你共諧天涯。相信天王都答應我哋㗎嗬。乜你話？就知你的和我哋兩人共成電眼，咁你就分明太痴想啦。一淚半含馬悲，強顏為人歡啦笑，笑我懷英此夜長，我與你歸一戰，本願那你是玉葉金媽子，自有幾許皇后，都對你誰情盼咁知啊？從此係一線，隔天涯。我是個金邦萬將，為他一句錯入情慣了，民主總是相愛，本真無奈時勢已逼人，為蘇那離夜情，於今命晚呢一隻單呢鳳，要南咩飛呀？
機，不加菜，為他係福福山雞都未許配啊，鳳凰一直未了餘情，為記夢啊還若果呢一次南飯沖完之後，點樣？而知令到你我姻緣無望嘅，點樣？你咁今生今世，我都永不願重返故鄉。關你事啊！你唔好講呢句說話。點解啊？可知你希望乃是南朝嘅忠臣，佢權操生殺，萬一為着我哋兩人嘅事而搖動干戈，那時我哋豈不是咪作孽？君主啊，縱是我哋有心長聚首呢，又恐怕干戈撩亂，為也紅顏啊！夜來烽火同萬民，那時我哋悔之啊嘛！唔知道我自細失落番邦，係啊，兩兄妹見面比餐不相識噶啦，咁就係啦。單靠呢一隻碧玉連環為表記，唔使講，我哋兩兄妹都冇感情噶咯。你或者耐啲有啦，尤其是經過昨晚。做咩啫？昨晚一直定情之後，此生已是為君所有啦。咁應該我去邊，你就同埋我去邊啊嘛。話係咁話。難道你忘記同我講過一句，話共我共同患難嘅咩？我的而且確喺你跟前講過呢句說話。我嘅腦海間裏有一刻忘懷嘅。點解唔同埋我去？我係異國人，還不能隨你回返中原嘅，我唔去得嘅。啱啦。
等我有機會我去中原探你。你有機會去得探我嘅咩？橫掂我咁多假期儲埋一年，咪儲埋啲假期去探你。係咯，係咧，我狼主有封信交俾我轉交過你嘅。呢封信可以證明你嘅身世，會長配在身間嘅。咁你真係有假期？我有機會，我有假期。咁你去探？係啊，探啊，關公啲。我就係金戈萬丈耶律軍號，當從你在海間漂流到此，才救你生還㗎。你冇救我咯！點啊？我已經要盡出還，急到生無血要生要死呢？有乜困難即管同我講，我哋可以為你解決困難。長實差，淚灑灑，思源我負太一命啊！我啲老豆太頑皮，俾我家還分，把我情出嘅身，生無可戀，歸還歸。又何必呢？死如飛雁，我伴交花落雨花殘。暫時休息在船中，他日再命傳過馬。人世間上，係咪真係有異路多情嘅呢？如果真係有異路多情，何解我哋啲有情人又何多見難？我知道愛情嗰兩個字必定經過一番苦難，方能見得可貴之處啊！若果我係愛情濫用，有啲人佢會恨錯難關。
南宋嘅工裝，呢個一定係郡主無疑啦。咦，佢連雪褸仲有一個玉佩，呢個係嫡親王嘅寶物。一來準備香居，把郡主送還去。昨先梗係郡主賴低呢封番人嘅信啊，我都唔識嘅。好，咁我暫時保管，有機會我就交俾嫡親王。我疏於防範，只令水賊到嚟放火劫船，我與郡主兩個同墮河間。希望天上吉人，郡主都未曾遭難，我心即有責，不讓我中原流落再覓紅顏。我鬧一句你個衰女兒，再鬧一句你嘅衰龜蛋。龜蛋就龜公生嘅，鬧咧，做乜你好玩唔玩嗰啲咁嘢？玩的做乜你投河自殺？你都唔知道老豆話壓價盲分呢，就係唔賺嘅咯。如果你有情郎物色，你唔怕講白一關蝕本貨，蝕足咁交關。足蝕咗20年米飯運係歸來啦女。哭一聲危受甜。做乜你玩啲咁嘢玩啊？你知唔知道你爸爸好艱難，捨不得親生女兒，又要高聲喊㗎啦！陰陽兩家想起就心乜嘢有個人婆婆怪怪鳩你啊！飲茶啦，真係啊！唔該嚇，哇咁多㗎，死啊！得2兩銀身家，一個唔該闊佬俾晒佢，咩而家揾丫都冇，咁啊夠慘，都好救翻個女都好。
哎呀，真係你做乜嘢啊？你真係，唉，成身都濕晒，你真係，唉，真係衰噶啦！你睇，哇，飲咗好多水整嚟你濕粒。衰女喺呢度入，我就喺褲腳出，真係。哎呀，而家我啲傷風，仲有冇啊？哎呀，你真係有啲有病。睇下你頭髮腳啲傷埋，你真係一種啊！咦？哇！乜呢個好似？咦，唔係我個女嚟噶喎，好似鬼妹咁喎。林妹係我係林妹嗰個嚟喎，都係死啦！唉，做咩救做嗰隻乜鬼妹，抌翻佢落去啦，都唔係。唔得嘅，救人一命都話性欲七級浮屠，唉，又唔救得，又唔掉得翻，都有。喂，俾你啲傷風粉，唔怕，好彩我抵抗得住。你做咩咁多咳嗽啊？真係威！死啦！而家女又唔係佢，女又冇，女又冇，有女又冇，女冇，咁就人財兩散。真係死得俾你睇。我個人係咪人財兩散咧？咁你話真係？又出得聲喎！我以為死咗添，未死。係啦。咩係啦啊？係咯。又辣又攞。係啦。咩係啦？你話我而家同佢哋講到天光嗰陣，喺邊度至啱㗎？即係咩邊度至啱啊？唔係啊！你係咩嚟啊，大姐？你係小姐就大姐係小姐，你做咩要跌落河？俾人賣落河，抑或叉腳落河？係啦。係啦。唔多似喎。睇佢好似妄言若失，一定有啲古怪在其間。好彩我醫理稍明，等我把佢個病源查探嘅。有啲唔正常嘅，睇下你咩病。嗱，冇興趣同你把下脈，脈咁沉㗎，唔得要吟脈幾得要？哇！做咩吟到呢度會？哇！做咩嗰啲神經噏到嗰度佢會笑嘅？你放開手得嘅，唔係我點淋得到啫？洗埋嗰隻，洗埋嗰隻。
都唔知做乜呢個嘢，要亂默哇！哇！你做咩？乜彈簧嘅你隻手？做咩有交通手咁啊？又唔懂花樣啊！一陣陣嘅喎，陰公，我睇你整得幾耐啫？我睇你咁整得幾耐？呢個正後嚟嘅，呢個正後啊，梗係一跌落水咧，就梗飆幾飆嘛。好彩佢飆兩飆嗰陣，我救咗佢啦。驚慌過度，個腦部受劇烈震動，得咗呢個症，呢個叫失憶症啊！冚唪唥以往嘅事唔記得嘅，爭人一身錢債最好驗個咁嘅症。失憶噶嘛，唔記得噶嘛，係咪？睇佢同我個女人上下年紀噶喎，樣都係唔差幾喎。有計啦！而家橫掂個真女就冇咗啊！我個女成咗人噶喎，將來男家追我攞人嗰陣，我咪死！我就將佢認作自己嘅女，男家唔追我攞女，我都交女。橫掂而家都窮到窿，希望作翻一筆身價銀都好啊！此乃節目移花之計也咧。都要同佢講聲得。好啦，喂，做咩？去邊處嚟啊？做咩媽媽去游水咩？喂，游水又冇着得咁累贅㗎。一係就孭住個水帽嘅啫，一係就孭個氧氣筒嘅啫。你孭住咩塊咁嘅嘢？人哋着3點裝嘅，邊有咁㗎？下次冇啊！快啲跟我回家返，跟爸爸返。係啦。咩又啦？係啦。咩又羅啊？而家我又冷又餓，你快啲帶我返家還啦！咩咁樣啊？你第先冇啊？你知唔多啊？得法啦。實能將佢認作自己親生女，呢條計都絕冇彈啦！知又萬不能俾過人知，若果人前穿煲咧，就撞大班。又唔好出嚟啊！你又話帶我回家返？咩我啊？我都到你叫你嘅咁咩？老豆你啊嘛，阿爹你又話帶我回家返咁至啱啊嘛？佢睇住我做咩？我係你爸爸嚟咯，你係我個女啊！係啦。你係咩名啊？你咩名啊？係咯。你咩？你個名叫係咯咩？係就係窿喎，係咯。你自己叫收田咧？係啦。我哋姓魏嘅，叫魏秀田你啊，爸爸叫阿安，魏思安，知嘛？好死啦！有咗呢個嘢，我仲有唔當一個大錢罌。我個名叫做大錢罌啊！大水罌啊！大錢罌，我當你係一個大錢罌，因為要供書教養你，真係好多錢落你嘅身咁解嘅。跟我屈啦，以後唔好咩啊嚇！唔好出嚟。
長鐵馬任中華，宋室名臣聲威馬，誓師失敵立中華。不知王鳳之行逼你攔咗路途，乜你咁大膽啊？因為棍子乘船南下中途遇劫，微臣將佢救咗機打發回宮，留下一封金方嘅書函。野骨佢似雞腸，寫到打掂又打話，平日我愛武功，讀書就我最懶啦，漢文都經已係搞唔掂，呢封嘅番書仲攞答，你快命啦奇才文學士，為我解憂煩，解憂煩。十數載分離骨肉，相逢為代，開船還起程。嗰度好似冇詩咁喎，又唔係啊，以為嗰頭冇詩。哎呀，我又唔中意嫁人嘅，又好驚人哋又愛我啊！橫掂我鬼死唔攰啊，不如翻去瞓陣啦，我唔會。你買嚟，快行買嚟。
你一定要鬥埋，你要係打真係，心一定係我負責。使休你會嫁得去，點解保證你唔會嫁得去都得喎。咁樣嘅大肚林得人哋要你嘅咩？不過阿爹而家窮晒啦，條褲件衫都係去打檔執翻嚟嘅咋。我見啊，唔係啊，你嗰件我嗰件都係咁啊。不過你成咗人哋南家頭嗰頭有錢嘅，我帶你去搏都搏佢唔愛嗰陣咧，我就得把啦。佢一見到你咁樣，佢一話唔愛我就一口咬實，就作佢一筆啦嗰陣。哦，姐我好聰明啊！姐話我咁樣咧，我去咧就一定係唔愛我。咁樣唔愛我都做咩事帶我去啊？如果真係攞路行咩，就敲住佢咧，特登俾你睇我咁樣噶。係啦，而你話唔愛嘛，係咁樣噶啦，你愛唔愛啊？你愛唔愛啊？係唔愛嘛？係咪唔愛？嗱，你話唔愛噶吓，唔好笑啊！嗱，你話唔愛，一話唔愛咧，咁樣我哋就一口咬實，就作你一筆啊嘛。係啊，嗱，咁又我要作佢啦。咁樣作到人嘅咩？俾人作翻轉頭你有知？唔知啊，點解你多橙皮嘅爹啊？唔知喺呢度，嗰頭我以為冇絲添啊，得咁撐到咁撐咁睇，等我標前去睇啊冇絲啦，原來唔係啊，唔得㗎，咁樣係啦，咪惹到你啊！惹我咩啊？我咳啊嘛。唉，真咁樣去。晒你啦爹。咁樣去咧就唔作治到人哋嘅，我要同你夾過至得嘅。哎呀，唔經唔覺嚟到添。咁又話去作佢？你有方法去作治到㗎。咁我又唔知點作啊。所以我要教定你咧。係啦。喺入到去咧。係啦，你教定我作啦。你睇住我眼色做事。入去度度都唔睇就睇實你啦。哎呀，唔係話度度都唔睇，你耐久啊睇住我嗱。耐不久至睇啊？係。幾多個字睇一睇啊？冇一定嘅。唔係啊，一陣間望唔切咪弊啦。你就係要關實我咧，要睇住我咧。嗱，你入過去，仲要講嘢，至緊要講嘢啊！我唔識講。佢哋係官宦人家，唔中意嗰啲人哋咁樣吱吱喳喳啊！咁你入去啱啦。我又唔識講咯。唔使點講啊！你入去咯喎，唔係你講，你都加把嘴，一味吱吱喳喳，一味加把嘴，係咯咩咁啊嘛？係嘛咩話？咁佢就實喎。即係話唔係同我講啦，都係你啲加把嘴啊！嗰啲叫 L 做黐膠啊！係吱吱喳喳係咩加把嘴？咩嗰啲叫做 L 做嘅黐膠啊！係啦，咁啊就多把嘴落去啦。仲有啊，如果佢一唔愛咧，我哋唔好咁快作治人哋啊！唔知慢慢作。係唔係啊？慢慢有方法咗，你睇住我。佢一話唔愛咧，咁你唔好話啊口應承。喂，咁作唔得法啊！咁唔作得幾多㗎？我哋佢萬一手唔俾你作治到係點啊？我哋咧咁嗰陣咧，我就俾眼色你睇，你就要即刻屙硬功，屙出嗰啲硬功出嚟。我講下嘢，即刻就喺嗰度出嚟。出硬功。唔知你講到邊度喎？出硬功咧，一出硬功嗰度。唔係啊，即係有人喺度都即刻噶啦。係。係啊，唔係嘅，我問清楚我啦，即係唔使揾地方啊。我好多人喺度喎，你一講到邊度我都唔知你講乜咩，唔使咩揾地方。係啊，你話即刻講
我出硬功啊，我哋要出硬功咁我解。就係唔知㗎，其實有功出嘅已經算偷笑啦，仲點肯擔保係硬定軟㗎？啊，你都傻傻。哎呀，原來你講錯啲，我又唔使講啦，我而家即刻講啦，我唔理你硬定軟啦，我而家一摸個頭，你即刻就出硬功俾你。未啊，我話你都未知道我叫你出硬功㗎，你話即係包括我就要俾個影頭你啦，俾個眼色你。咁我一摸下件帽咧，一摸下件帽咧，你就要硬功啊！咪就係唔得咯，尤其是但出工就可以，我唔敢擔保。唔係嗰啲功啊，唔怪之你，我就聽咗一日都聽唔明。出硬功咧，我又係聽咁耐都唔明啊！出硬功即係咁硬嚟，係惡師嚟使。你睇我話，點到你話唔愛我啊？唔愛唔識噶嘛？呢啲父母之命喎，自細人定落噶嘛，咁得嘅咩？真唔得眼，咁叫硬功。硬功啊，硬功要做支膠，惡師嚟使。支膠一就叫做惡師嚟使啊！惡師嚟使咁樣，喂，又要看咯，又唔好成日出住硬功喎。你都冇成日出得咁多硬功啊，多死你啦！出咁多，都話唔係嗰啲功，一硬功咧，佢一唔受咧，又要睇住我眼色，即刻又要我摸下個鼻啊！一摸下個鼻，你要轉翻軟功，馬上即刻要轉軟功。唔得嘅，好辛苦，仲辛苦啊硬功啊！軟功啊，要揾啲食咗啲香牙椒啊，飲多啲凍水啊咁，咁出嚟嘅，咁啊！哎呀，真係污糟邋遢！我啲軟功咧，哎呀，食軟功者即係林軟功，即係冇皮蛇啊，軟皮蛇，即係揾眼嚟睇，之後咁噶嘛，咁你害咗個仔啊，咁有點得㗎？咁有軟功啊！唔得啦，知嘛？兩樣嘢啫，你作嘅。咪啦，快啲作啦，作完翻。咪，我怕你先怕咪。硬功即係支膠長雞即係支膠惡師嚟使啊！咪啦，我怕你，哎呀，我要試啊，試過你先至得，我放心唔落。我記得㗎啦。我放心唔落嚟啊！我同你硬功即係長雞。同你彩排過至得嚟。嗱，如果佢唔肯啦，你就睇住我眼色啦。我一咧嗱考下你聰明啊！你咩啊？你硬功先嘛，咁咪惡師嚟西長雞支膠嗰啲咯，嗰啲咁。有冇睇我嘅啫？未啊，你係硬功先㗎，講到家長喎。我鼻㗎啦，我鼻係軟功啊嘛。未啊，你係硬功先㗎。你咁惡做咩啫？我唔惡啦。你係硬功。好啦，怕你，唉，而家靠你搵錢，我而家試你就係睇你記唔記得，摸鼻就軟功啦，試過啦。我話你話硬你功。睇住，唔係一定嘅，我而家試下你嘅聰明啊嘛。得估唔得喎，好多嘢唔望添嘛。啊，睇住咩唔識啊？咩啊？硬功咯，硬功咪硬功咯，係啊，咪硬功咯。點樣啊？軟功啊，軟功啊，硬功啊，啲軟功尋味啊，硬功，硬雞啊，長枝啊，支雞啊，軟硬雞，支雞啊。邊有支雞硬啊？唉，又軟硬雞又支雞硬啲人，都唔知你噏乜。得啦，怕你啦，唉，算得啦，係。總之我摸下個頭，你就要硬功啊！做咩咁樣個面口對我嘅咧？唔做得咁啊！明明都識得，我又噏唔多次，蘿蔔
軟功啊，軟功點啊？軟功咪軟功點啊？你話軟皮蛇嘛？係咯，嗰啲嘛，硬功咪練呀就一呀啲長。係，得啦，唔好咁嘅面口笑住。佢唔同我講，我都同佢講咁樣。係啊，笑住，乖，跟住我入嚟，跟我入嚟。肥佬，你亂撞入嚟做咩啊？即係嫌喇叭撞㗎，你顧住一身蟻啊！哦，真係肥親就梗係老嘅咩？冇仔㗎，哦，叫肥仔都冇咁嬲啊！我邊處有個咁嘅嘢？唉，你真係你快神㗎，哎呀真係。喂，你冇立亂食啊嚇！係，我係鹹魚。你真係梅香嚟啊嘛，鹹魚梅香啊！喂，你兜鹹魚唔好個咩喎，得罪人多稱為少。你哋呢度係咪姓尚嘅？係啊，你哋個老爺姓尚噶嘛？落雨啊，你老爺都要同我擔遮啊！話你聽啊！家樂兒咧？話你乜都唔曉，你老爺同我係死黨嚟啊！咁解？你咩死黨啊？你老爺係姓尚噶啦嘛？係啊。快啲叫佢出嚟見我，狗眼看人低。諗四碗嘅，諗八碗都諗唔通。啊，個衰女救佢嗰陣就好地地，而家個無辜辜個肚啊大咗嚟，我隻八婆唔知道又是可，我都唔千方百計運到入嚟，有個米飯班主，有個靠沙得。唉，你點估到佢啊？好似使電咁就電咗出嚟，一係人嚇人冇藥醫㗎，時時話你未見人就要先咳嗽啊嘛！點解你騰出騰入又風猛又盛，你嘅粗身大細唔見辛苦嘅？大辛苦啊！我好驚啊，爹啊！你嗰度又係大到，我嗰度又係大到，你嗰度啊大定咗我一日大。嗱，爹啊，你邊隻手邊？嘢會喐啊！喐成日喐咁樣硬啊，頂到我幾辛苦啊！我覺得無限辛勞啦。我點啲嘢？睇落佢呢幾日仲頭中面對，我仲驚怕佢係呢排騷啊！你真係俾你害死咗阿堅！唉，我仲驚怕人哋上埋我粒銀數㗎。點解你無辜辜會有仔嘅又？就係咯，點解啫爹？
點知你點解？哎呀，你唔知邊個知啊？真係你諗翻下，以前自衰嘅乜嘢都唔記得嗰度自衰。諗翻下你同過邊一個男仔最相好嘅？冇啦。咁咪知啦。你話我同邊個最好？係咯，咁你同過邊個最好啊？你同你咯。嗱，我行又同埋阿爹你一齊行，氣又同埋阿爹你一齊嘅，食又同埋阿爹你一齊食，瞓又同埋阿爹你一齊瞓。其實我點解會無端端大肚，我就話後生唔知嘢啫。其實阿爹你都心知肚明噶啦，唔知點解你唔話俾我聽啫嘛？爹啊，好心話俾我聽，點解我會大肚嘅啫？唔知啊，你自己諗住知噶嘛？知㗎啦。人哋問起嚟啊，我仲戥你肉酸咪就啊！係咯，我而家就出嚟問你，你唔話俾我聽。如果有人問話阿女頭，你做咩事個大個肚啊？點會咁？係咯，你話俾我，你唔話教定我唔識講噶。如果有人問我你唔教我話咩？佢話點解你會無端端大肚啊？咁我咪話唔知啊。知嘅，即係你問我爹咯，阿爹仲清楚過露露咁喎。你千祈唔好咁噏啊！真係俾你激到當堂氣。你話最多你一陣，得你佢3級慰勞。我怕你咯！等我即刻入去裏頭，同你幫定一劑13太保啦。飲咗支13太保條做咩啊？安胎嘅，你唔識噶啦，咪問咁多啦。嗱，你至多一陣好翻入嚟啦。唔係啊，爹你都飲啖啦咁。我有咩胎安啊？唔係啊，好嘢，就一人飲啲嘛。你飲啲啱嘅，唔好講咁多，一陣好翻入嚟我就煲好噶啦。爹啊！唔係啊，你話俾我聽，點解我會大肚？點知你點會大肚啊？唔係啊，爹啊！唔係啊，我點解會大？你自己都唔知，我點會知？未爹喎！爹啊，我真係好驚，我點解會大肚？你自己至知嘅，我都冇。唔係啊，爹啊！我點解會大肚？我點知啊？又識做醫生嘅，佢都唔知點解我無端端大咗個肚，我又點知啊？不過呢個肚係衰啲嘅。嗱，我見人哋大肚好多人大啊，大下人哋就大定啦，都唔係4人肚，一日大一日。咁衰你仲會喐㗎喎？大到你都冇3腳㗎，咁咪死人頭。衰肚啊，病肚！你估我成日怕你大咩？你咪大到夠啦！大啊！幾日大啊？佢話啲大到個包啊！衰肚呀！我使驚你啊！
上被賊所劫，我與郡主兩個同墮河間，誰料在河中經已分散，我才有流落中年，改名換姓投考武士，又幸得中武狀元。即值我今日跟師歸來，佢家內度宿一宵，為是我在書齋又覺得寂靜無聊，出到大廳又見人來人往，又唔知點稱呼至啱，又唔知我哋恩師嘅乜嘢貴親。唉，都唔知點至啱。我相信咁夜花園就梗係冇乜人，不如走去花園散下悶仲好喎。點知人來人往，唔招呼又唔好意思，招呼又唔知點稱呼人至啱，下下只係岌下個頭咁，咪有咩意思？唉，都係喺花園行下，好過長對住個書齋成晚咁長嘅。我以為嚟到花園又係冇乜人嘅，點知又有人喺處，又唔知係恩師嘅咩人，又唔知咩嘅親戚，又唔知咩貴親，都唔知點稱呼。唉，唯有又係岌下個頭咪算數啦。唉，唔招呼又唔好意思。原來我揾到佢啊呀！我揾到你啦！真係踏破天涯無力處，不來朝不入貴宮。今宵重見我嘅舊時人，莫欲人哭內旁。你未假，你真定假啊？咩唔真啊？我係黃花閨女，大字閨女，你唔好將路無謂喺處講咁多說話啦！我知道我係唔啱嘅，我今日與你有幸相同聲音與相貌都並無差池，家見到你，點解你是同於陌路？我啊，君紅啊，出面眼定定咁嘅。我啊，哈利，做咩啊？哈利嘅樣又好似見過。哈利真係前世唔收我。我啊，咩唔見過？你係我邊個啊？我係你嘅心上人。冇啊！呢個人真係乜都咁講嘅。未婚夫啊，有一個。你有冇講錯啊？佢梗係知道我有個未婚夫啊！即係話裏邊嗰個就係未婚夫嘛，咁佢咪特登去靠撞啦？你梗係知道我有啦，你分明白撞，你太膽粗。唉，唔係咁至得㗎。我啊係阿君紅啊，你炸低都唔使炸成咁㗎。你記唔記得我啊？我就係你阿君紅。當日我失職有責，罪有攸關，我知道。我家幾辛苦喺呢處都係揾你咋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啊？唉，你唔好咁樣諗化我，唔好整蠱我。我哋從那天因愛未去đâu，要話在不夢啊！
你有智力，哇！做咩家伙嚟啊？一撞埋嚟，好彩都學過幾日功夫啫，咪俾你就撞爆肚。喂，你係叫邊個攔咗再搬圖？哎呀，你撞邊個？你撞邊個？你青樓跳起。哇！唔好走咗。你真係冇肉之多。你頭先一見咗我，就做咩手咧就通住摸我喎。哇！通樹摸啊！哇！係通樹摸佢先得嘅。就係摸我隻手啫。我摸下手仔啫，係咪？我唔抵，點解要俾佢摸啊？爹你鬧我。係啊！你唔係我唔願意將人做。你呢個臭飛鴿，你話？你呢個奧迪梅居。